大家好啊，朋友！我哋其實人生短短在世，都係70-80年，再強壯啲嘅，可能去到100-120歲。咁我哋人生意義係乜嘢呢？係咪住大屋啊，揸靚車啊，享受好嘅生活環境啊？有錢可以去環遊全世界，睇到盡，玩到盡啦？係咪呢個係我哋嘅人生意義呢？朋友，我同你雖然個背景、雖然經歷、雖然我哋嘅環境亦都唔一樣，但係我同你都會有一個相同嘅結局，就係我哋都會慢慢老去，我哋呢隻手會慢慢咁樣老去。隨著我哋知道嘅時間喺個世上嘅時間會越嚟越少，咁我哋一生人所做過嘅所有嘅事情，你覺得會有乜嘢係真係會有價值？有啲乜嘢係會真係有意義嘅呢？當呢一隻蠟燭佢唔能夠再有光，就好似風嚟到將個蠟燭嘅光吹滅咗。我哋人生亦都會，每一個人亦都會最後有一樣嘅經歷。咁當呢個蠟燭不能夠再有光之後，咁我哋會去邊啊？你會去邊度啊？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仔。喺2015年9月28號，一位猶太嘅小朋友，佢名字叫做 Nathan， 佢有一個臨死經歷。佢有一晚突然間覺得好唔舒服，心裏面覺得好痛。佢跟住好短時間內佢就暈倒昏迷咗。咁佢被送入咗醫院之後，醫生話佢已經係死亡，佢係臨床證實死亡。但係15分鐘之後，好奇妙，佢翻到嚟呢個世界，跟住佢同佢屋企人分享，佢話佢見到一啲嘅經歷。當佢將佢呢個佢所見所聞，即係佢呢15分鐘昏迷咗所見到嘅經歷，分享佢俾佢身邊嘅人。佢一開始佢身邊嘅家人都唔相信佢，但係因為佢講嘅嘢不但只係關於佢自己所見所聞，佢亦都有講到關於以色列呢個國家將來一啲好大嘅事情係會影響成個國家。咁越嚟越多人就對佢嘅分享有興趣。咁有兩批人啦，一批人覺得佢講嘅嘢好有趣啦，或者好奇妙啦。另外有一批人會覺得佢講嘅嘢係假話，佢係即係作啲古仔出嚟係呃人嘅。咁後來以色列方面佢有啲團體邀請咗一位喺美國嘅著名嘅專家，佢係身體語言學嘅專家，佢名字叫 Susan Constantine。佢亦都喺好多嘅電台電視節目嗰度出現過。佢嘅專長就係去判斷一個人究竟係講緊真話定係講緊大話，透過佢哋嘅身體語言。Susan 亦都曾經喺好多嘅罪案嘅審查當中，佢亦都會有被邀請去幫助一啲案件。咁呢位 Susan 佢嘅專業意見係乜嘢咧？佢嘅結論係乜嘢咧？首先我想俾大家多啲一啲嘅資料同埋背景關於呢個嘅 video 關於呢位小朋友 Nathan。呢個 Nathan 咧，佢自己出生咧，雖然係一個猶太家庭，但係咧佢嘅屋企人咧，對於宗教呢方面咧，亦都係完全係冇乜興趣嘅。即係佢屋企人咧係屬於一個叫俗世嘅家庭，亦都唔係屬於一個屬宗教或者係屬神嘅一個家庭。佢呢個小朋友亦都Nathan 佢哋都從來都冇去過一啲宗教嘅一啲學校去學佢哋嘅猶太教或者去接觸過基督教又或者接觸過伊斯蘭教佢屋企人亦都證實佢係冇去過參加嘅任何嘅呢啲宗教儀式。而右手邊呢一位咧就係拉比，呢個拉比咧就係一位猶太教嘅其中一位嘅領袖啦，係佢哋嘅一位宗教嘅一位領袖啦。咁佢都證實過呢個小朋友從來都冇上過喺以色列裏面都冇上過一啲關於宗教嘅一啲嘅學校。好，咁 Susan 佢究竟佢睇咗呢個 video 啦，呢個成個 video係超過係2個鐘頭嘅。
咁佢嘅結論係乜嘢咧？佢喺佢同以色列嘅傳媒體，佢喺佢自己嘅網站嗰度話，經過佢嘅專業嘅意見分析之後咧，佢相信 Nathan 咧，佢係真係咧相信佢所見到嘅天堂嘅一啲嘅景象，同埋佢相信Nathan 咧唔係講緊大話，即係佢係證實透過佢嘅身體語言啦，透過佢成個嘅video 啦，佢睇得出 Nathan 咧係唔係講緊大話，而 Susan 佢都澄清佢自己係冇又收到任何嘅影響去判斷呢一個嘅結果出嚟嘅。佢亦都有同佢超過4位嘅同事去睇過佢呢個 video，佢係證實Nathan 咧佢所嘅分享咧係唔係講假，係唔係一個大話嚟嘅。好啦，基本上咧呢一個嘅訪問咧係成個訪問裡面咧係有2部分啦。佢第一部分咧 Nathan 佢就講咗佢聽即係講俾我哋聽佢嘅係上到去天堂，佢形容嗰個地方係即係上到去天堂啦，係佢見到啲乜嘢啦，佢自己睇到救世主啦，佢自己亦都睇到一啲好多關於天堂一啲嘅奧秘啦。咁第二部分咧係講一啲關於以色列將來會發生嘅事情啦，咁樣我哋就而家由2部分，我哋由第一部分開始睇。首先佢話佢當佢覺得好唔舒服嗰陣時，佢感覺到自己嗰個靈魂咧，好似喺佢嗰個從佢嗰個鼻裡面咧出咗嚟。咁佢自己嗰個靈魂出咗嚟之後，佢見到自己個身體一路一路咁樣向上升向上升。佢見到自己佢嗰個身體仲係仲係喺下邊，但係佢自己感覺到自己一路一路升上去。一路一路咁樣升上去，當佢越升到越高嗰陣時，佢就話佢自己進入咗一條隧道。Nathan 話見到呢條隧道係充滿着萬丈光芒，係一條好光輝嘅一條隧道。咁佢慢慢個人就飄，即係佢自己嘅靈魂啦，就好似飄咗入去咁呢條隧道咁樣。當佢去到呢個隧道嘅盡頭咧，佢話佢自己嚟到一個嘅地方。咁佢話呢個地方咧係充滿住愛啊，充滿住平安啊，同埋充滿住係喜樂，係一個佢自己覺得話係喺世界上咧冇嘢能夠形容比呢個地方更加美嘅地方。咁佢自己係嚟到呢個地方係感受到無比嘅愛喺裡面。佢話呢個地方係佢自己係好享受呢個地方。咁其實我哋睇返聖經咧，聖經有講話呢個地方係乜嘢咧？喺腓立比書第3章20節嗰度有講話，我們卻是天上的國民。我們嘅意思就即係信上帝嗰位，信上帝嗰啲人啦，即係信耶穌嗰啲人啦。並且等候救贖主，就是主耶穌基督從上天而降。咁我哋就知道Nathan 佢所到嘅地方就係我哋聖經所形容嘅嗰個嘅天堂啦。Nathan 咧，佢都有提到咧，佢話咧裡面咧佢有見到有好多人係穿住係白色嘅衣服。佢話佢哋嗰啲衣服咧係好乾淨，同埋佢話嗰個地方佢係好靚，同埋係好香嘅添。咁樣咧，佢話嗰個地方係好多人呢啲穿住啲白袍啦。咁其實我哋聖經亦都有講到話喺啟示錄佢哋話，此後我觀看見有許多嘅人。沒有人能數過來，是從各國各族各民各方來的，站在寶座和羔羊面前，身穿白衣。所以Nathan 佢嘅形容咧，佢係同我哋聖經所講嘅天堂咧係非常之相似嘅。好，咁跟住佢咧好快脆嘅又話嚟到另外一個嘅景象，佢見到咧，佢就話佢自己咧睇到咧佢成個人生咧，雖然佢只不過短短15年啦，但係佢話佢成個人生咧好似一套戲咁樣咧喺佢面前嗰度出現。佢話佢每一秒鐘咧都睇到佢自己成個人生喺佢呢套戲喺度出現咗。咁佢話佢第一個反應咧，當佢睇到呢套戲咁樣，佢有咩反應咧？佢就第一個反應佢就感覺好害羞啊，同埋甚至乎係好羞恥啊。咁佢話點解咧？佢因為佢做過一啲佢唔想俾人哋知道隱藏嘅隱瞞嘅一啲事咧。佢話喺嗰套戲咧都係公開咗咁樣，咁佢所以令佢個感覺咧覺得係好羞恥啦。
咁其實咧，我哋聖經咧，我哋睇翻咧，當亞當同夏娃咧，佢哋第一次喺創世紀嗰度犯咗罪啦。咁佢哋嘅第一個反應咧，同埋 Nathan 咧都係好相似嘅。佢哋覺得都係好羞恥啦。當上帝嚟揾亞當夏娃嗰陣時，佢哋第一個反應咧都係好害羞，同埋係想匿埋遮住咗自己，因為佢覺得係好羞恥。咁呢一度咧，同埋Nathan 佢嘅形容咧，佢嗰個感覺咧，即係當佢見到自己嗰啲隱藏嗰啲事咧，俾公開咗出嚟咧，佢覺得好羞恥。啟示喺呢個馬太福音嗰度咧，耶穌亦都有講過㗎。佢話：因為遮蓋嘅事沒有不露出來的，隱藏嘅事沒有不被人知道的。我哋所相信呢一位嘅救贖主咧，耶穌咧，佢話我哋喺裏面嗰啲隱藏嗰啲嘢啊，包括咗好多可能係你以為係冇人知道嘅一啲唔啱嘅嘢咧。佢話到你當你見到耶穌嗰日，即係審判嗰日咧，呢啲事情咧都會係沒有不被人知道的。其實 Nathan 咧，佢話呢啲咁事情咧，咁樣其實咧喺聖經嚟講咧，就呢啲係總稱咧係叫做罪啦。咁罪其實係咧有啲唔係一定要喺行為裡面表現出嚟嘅，有啲喺我哋心裡面咧，其實咧已經我哋係即係叫做我哋已經犯咗罪啦。咁樣例如話有冇講過大話啊？有冇扭曲過事實啊？有冇侮辱過任何人，鬧過人哋係冇用啊、垃圾啊？有冇因為貪財做過啲唔啱嘅嘢啊？有冇或者妒忌過任何人啊？偷過嘢啊？咁呢啲其實全部咧都係罪啦。咁所以聖經嗰度就話我哋眾人都犯了罪，虧欠咗神嘅榮耀。其實講到呢一度咧，阿 Nathan 佢自己佢雖然即係一個小朋友啦，都係細路哥，佢自己開玩笑，佢話如果可以嘅話，我都唔想記得呢啲經歷啦。佢話因為呢啲經歷佢都唔係太過想記得㗎啦。但係咧有個好消息就係佢唔係淨係有啲唔好嘅經歷嘅，佢當然亦都有啲好奇妙嘅經歷啦。佢都有講話上到去天堂裡面咧，其實咧佢話佢係覺得係唔單止係好平安好喜樂之後啦，佢話原來咧上到去咧都係會有呢個嘅獎賞喎。咁佢話有啲乜嘢點樣先至有獎賞啊？咁樣阿 Nathan 佢就好開心，佢就話跟住神嘅旨意嚟行啦，跟住神嘅旨意嚟行咧，我哋就會有獎賞噶啦。咁樣其實我哋聖經講乜嘢係神嘅旨意咧？其實咧即係簡單啲嚟講咧，神嘅旨意有包括咗十誡啦，即係好似而家我哋見到十誡啦，亦都包括咗研讀神嘅話語啦，即係要Nathan 亦都有講話，佢要花多啲時間再讀多啲聖經，認識多啲呢一位嘅上帝，咁樣讀多啲聖經，咁樣亦都係遵行神嘅旨意，咁樣因為神嘅旨意都係喺聖經裡面啊嘛。咁我哋相信耶穌同我哋講話要愛神同埋愛人，呢兩個就係神嘅俾我哋嘅最大嘅誡命。咁樣我哋點樣去愛神啊？咁樣我哋當然一定要睇聖經先至可以認識呢位人，認識呢個神，我哋先至可以愛佢噶嘛，係咪？咁樣Nathan 咧，佢亦都有講話咧，仲有要做多啲好嘅事啊，因為做多啲好嘅事咧，佢話咧上到去咧天堂嗰度咧，當你係做一件好細嘅事情咧，上到去天堂咧係放大俾你100倍、1000倍、10000倍咁樣去俾你去即係有咁嘅獎賞喎。咁樣咧，所以佢話佢一定要做多啲好嘅事情係榮耀神啦。咁我哋聖經亦都有講啦，《羅馬書》第2章第6節同埋第7節嗰度有講到話，他必照各人嘅行為報應各人。凡恆心行善，尋求榮耀、尊貴和不能朽壞之福的，就以永生報應他們。呢一句説話係神喺聖經裡面親自同我哋講嘅，所以 Nathan 佢都話一定要做多啲好嘅事情，所以即係榮耀神，即係 act of kindness 去榮耀神咁樣，神亦都會上到去大大咁樣去報應翻，同埋不但止佢亦都有講話有仲會有嘅獎賞。咁樣其實咧，我哋睇聖經有講到啦，乜嘢獎賞咧？喺啟示錄亦都有提到話會有永
永恆嘅冠冕，呢個冠冕係從耶穌從神裏面親自係頒俾我哋每一個人，按照我哋嘅行為。咁樣當 Nathan 講到呢度，佢就係睇到流露出一個好天真嘅笑容，同埋好興奮嘅笑容。所以佢話點解要其中一個原因點解要翻落嚟呢個世界啊？佢就係話要做多啲好嘅事情，同埋要更加多認識神啦。好，跟住啦，咁阿 Nathan 咧，佢亦都咧話上到去咧，佢見到一位救贖主，佢哋猶太嘅教裏面咧，佢哋叫呢個救贖主係叫 Messiah， 即係我哋基督教亦都係相信呢一位嘅救贖主啦。咁佢話佢見到呢一個救贖主咧，佢點樣形容呢個救贖主咧？佢話咧，首先第一，呢個救贖主咧，佢係冇犯過任何罪嘅，即係頭先我哋有講話，我哋眾人都犯咗罪，所以都喺神面前，我哋都可能係會有呢個咁嘅羞愧啊嘛。但係佢話阿 Nathan 話救贖主咧最主要嘅關鍵咧就係佢從來都冇犯過罪嘅。咁跟住阿 Nathan 佢亦都有講到話呢個救贖主咧，佢係已經係嚟過呢個世界㗎啦。即係佢係話呢個救贖主唔係話將來嗰啲人，亦都唔係話一啲即係編造出嚟嘅一啲人。佢話係佢已經係出現過呢個世界。咁跟住佢亦都有第三，佢亦都有講話呢個救贖主咧係好多人咧都會知道佢嘅，好多人都會係知道，即係都係已經係聽過佢或者係知道佢係邊一個。咁俾翻一啲嘅歷史嘅背景大家啦。其實喺猶太教裏面咧，佢哋到今時今日咧，佢哋咧都唔相信咧耶穌基督係救贖主啦，係佢哋嘅 Messiah 啦，因為佢哋仍然喺度期待緊、等待緊一位嘅救贖主去將佢哋嗰個國不但止係復興翻啦，好似1948年佢哋已經復咗國啦，但係佢仍然係希望救贖主可以能夠將佢哋嗰個聖殿咧可以再幫佢哋再建立嘅。咁到今時今日咧，佢哋亦都唔會去肯定去認為耶穌係救贖主。但係咧，我哋聽到 Nathan 嘅分享咧，佢話呢個救贖主係從來都冇犯過罪。咁我哋亦都好清楚知道，每一個人都知道呢個歷史上呢個世界上只有一位人係被歷史記載係成為一個從來都冇犯過罪嘅人啦。嗰個人咧就係耶穌基督，就係我哋所相信尊貴嘅耶穌基督。咁Nathan 佢都有再分享，就話佢話當佢喺呢個救贖主嘅面前咧，佢話呢個救贖主係全知，即係所有事情佢都係知道嘅。佢形容咧呢個救贖主，佢話佢兩對眼咧好似有個火球咁樣出嚟，即係佢嘅意思係話你冇嘢係可以瞞騙到呢一個嘅救贖主咁樣。所以佢嘅形容咧就即係我哋每一個相嘅基督徒咧就係相信咧呢一個救贖主咧就係耶穌基督。當阿 Nathan 咧佢自己親身感受到耶穌基督喺佢面前咧，即係救贖主喺佢面前咧，佢咧又提到咧，佢話咧有一個好緊要嘅信息咧係要講嘅，佢就係話咧要悔改。佢話咧，因為耶穌基督咧個心意咧就係要我哋咧每一個人都要悔改。咁咩為之悔改咧？頭先我哋提到啦，我哋每一個人咧，因為裡面都有不知不覺咧，裡面都有咗罪喺裡面啊，所以我哋嚟到我哋聖潔嘅上帝裡面咧，我哋都得罪咗上帝，所以我哋同上帝悔改，即係簡單啲嚟講，就即係同上帝講對唔住啦，我得罪咗上帝，我而家開始我願意改變啊。咁樣我哋點樣改變咧？要慢慢透過研讀聖經啦，即係了解聖經，了解上帝佢嘅話語啦，認識上帝啦，咁樣上帝咧佢嘅靈咧會慢慢咧喺我哋裏面咧教導我哋去點樣去做一啲決定啊，或者係點樣去行為啊，或者所以咧我哋要嗰個關鍵咧要係悔改。呢個係阿 Nathan 咧佢話係一個好緊要，同埋咧阿 Nathan 咧亦都有講過話咧悔改咧唔係上到天嗰時先至，上到去天堂嗰時先悔改嘅。佢話一定要係喺而家喺呢個地裏面咧就要開始悔改啦。佢話因為你上到去咧已經係有好多嘢已經係太遲噶啦，所以咧我哋而家仍然有機會咧。Nathan 咧佢就話要悔改。咁佢話呢一個亦都係佢其中一個原因咧，點解要翻嚟呢個世界裏面咧？佢話因為佢都要多啲去悔改，因為佢甚至乎亦都有講到話，如果佢願意更加多悔改去認識上帝咧，佢到時
佢上面嗰個獎賞咧，亦都會更加高、更加大添。咁所以咧嗰個信息係好緊要嘅。咁我哋嗰個啟示錄咧唔係馬太福音嗰度咧，亦都有講到咧話天國近啊，你們應當悔改啊。所以咧呢個信息咧係耶穌咧俾我哋每一個人嘅信息。好，嚟到第二部分啦。第二部分咧，阿 Nathan 咧佢係講一啲關於咧以色列，甚至乎關於世界咧好快脆會發生嘅一啲大事。咁樣咧呢一部分咧，佢阿 Nathan 咧係亦都係提到咧，佢係形容係為呢位嘅救贖主咧會翻嚟咧再救贖呢個世界嘅。佢嘅形容咧就係耶穌基督啦，即係我哋相信嘅救世主咧，會喺不久嘅將來，即係佢甚至乎係形容話係可能係唔係話10年、100年、1000年耶穌先至再翻嚟。佢甚至乎形容係到係話係斷月咁樣，係話可能係喺幾個月咁樣。咁呢件事咧咁樣就係因為咁樣咧好多以色列嘅人亦都係即係產生咗好大嘅疑問啦，同埋所以咧我而家咧就會將 Nathan 嘅所講嘅咧就會盡量咧分享俾大家聽。咁首先咧，想俾一啲背景等大家知道啦。其實聖經咧亦都有講到咧，佢話天是耶和華的天，地就卻給了世人。但係呢個問題咧就係全世界都臥在那惡者手下。喺約翰一書度有記載到，其實我哋而家活喺呢個世界咧，我哋係不知不覺咧，其實咧係俾撒旦蒙騙咗啦。因為咧聖經嗰度亦都講到話惡者係掌權呢個世界嘅。咁頭先我哋亦都提到，我哋罪係點樣嚟嘅咧？其實罪係唔係從神裡面嚟，係從惡者裡面嚟。所以咧我哋每個人咧都係虧欠咗，得罪咗神。因為呢個世界係魔鬼，即係撒旦掌權。咁耶穌佢聖經裡面提到話佢會再翻嚟呢個世界嗰度，要去有一個執行嘅一個叫做救贖。但係呢場救贖咧係會有一個喺人類史無前例嘅一場好巨大嘅戰爭會爆發。你可以想像成一個係正同埋邪嘅一個戰爭。咁樣咧呢一場戰爭係不能夠避免嘅，因為聖經啟示錄嗰度亦都係提到好清楚，連 Nathan 佢自己亦都係講話呢個係不能夠避免嘅。咁樣咧我而家再深入講清楚一啲關於呢一場嘅戰爭係會嗰個過程係點樣。Nathan 咧佢有講到話咧呢場戰爭咧會係有好多嘅國家係參與嘅。咁樣咧佢話一開始咧呢啲國家咧喺中東啦，即係喺以色列嗰度咧會係即係互相度打啦。但係咧打下咧會演變成咧呢啲國家咧佢哋都會一齊嚟想係將以色列咧剷除。咁佢亦都有提到咧，佢話會有70個國家。咁好明顯係聯合國有份參與啦，或者歐盟或者亞洲好多國家美洲有70個國家咧會嚟到以色列咧，係會想將以色列剷除。咁樣咧佢亦都咧有提到咧呢一個嘅戰爭咧係邊一個開始嘅咧？佢話呢一個戰爭咧係一個名字嘅人咧叫做哥格。哥格咧其實喺我嘅聖經裏面咧有提到，喺以西結書第38至39章亦都有提到啦。哥格咧就係最後咧係會發動一場戰爭咧，去想係消滅耶路撒冷同埋消滅以色列嘅。咁樣咧Nathan 咧亦都有提到咧呢個哥格咧佢會帶動呢一場戰爭係啦，又引領全球係想將以色列剷除。咁佢亦都有提到啦，ISIS 咧佢話會有好多嘅迫害啦，會有殺害好多中東人同埋殺害好多嘅以色列人啦。咁樣咧佢哋嗰個迫害咧同埋會係越嚟越嚴重啦。咁樣咧最後咧嗰個重點都係呢啲國家咧會一齊圍攻住以色列。一齊係會圍攻住以色列，而係哥格咧係帶動嘅。咁佢亦都有好仔細咁提到咧，佢話美國啦、俄羅斯啦、或者係韓國啦，亦都係會有參與呢一場嘅戰爭。咁係佢亦都有提到呢一場戰爭咧會係超過數以百萬計嘅人咧係會喪失性命嘅。
佢唔係講緊即係佢所提到呢個戰爭咧，唔係講緊一啲我哋而家新聞聽到一啲恐怖襲擊，佢係話係百萬計咁樣。佢話以色列軍隊咧，佢話頭2日咧會係即係佢哋個軍隊係叫 IDF 啦，係會頂得住佢哋呢啲聯合國嘅入侵，但係佢話最後咧佢哋亦都會失守啦。佢話成場嘅戰爭咧，佢話過程咧只係短2個禮拜啫。佢就係話到，當呢場戰爭一發生嗰陣時咧，好多人真係仍然係好震驚嘅，真係未準備好嘅。但係佢話呢場戰爭咧係冇辦法避免，同埋哥格咧會係帶兵入侵，嘗試係將耶路撒冷咧將成個以色列咧剷除，將成個以色列剷除。其實咧喺聖經裏面撒迦利亞書第14章第2節，佢亦都有預言到呢一場嘅戰爭。佢話因為我必聚集萬國即係意思係好多個國家啦，與耶路撒冷爭戰，城必被攻取，房屋被搶奪，婦女被玷污，城中嘅民一半被擄去。所以呢一場戰爭咧係死傷慘重嘅，因為當呢個哥格咧即係撒旦嘅代表啦嚟到要將呢個耶路撒冷聖地咧剷除咧，即係佢係公然咧同上帝係要一個挑戰上帝一場嘅戰爭。而呢場戰爭都係不能夠避免嘅。Nathan 咧，佢亦都有提到咧，佢話咧有2個人咧，佢話係一個會有一個好奇特嘅一個經歷嘅。佢話呢2個人咧係會係被殺，但係咧佢嗰條屍體咧係全世界咧都會睇到嘅，即係話佢係被哥格嘅軍隊消滅嘅。咁樣咧，呢2個人咧，其實我哋睇返聖經咧，喺個啟示錄嗰度咧，佢亦都有描述到咧，呢2個係見證上帝見證神嘅人嚟㗎。佢哋2個可能係到個最後呢場戰爭嗰陣時，佢哋會帶領好多猶太人或者係外邦人啦，係認識耶穌啦，接受耶穌基督嘅救贖啦。但係咧哥格咧係會係好憎恨呢2個人咧，亦都係會將佢哋剷除。咁佢哋嗰個屍體咧會係全世界都會見到嘅添。咁樣跟住Nathan 咧，佢就描述一個好奇妙嘅個過程啦。咁佢話當呢2個人3日半之後咧，佢哋嗰個屍體會係復活嘅，咁樣咧復活得不但止，佢話最緊要嗰刻咧就係我哋等緊嘅救世主咧，即係耶穌基督咧，佢話會係從天而降。耶穌基督會係從天而降，萬丈光芒嘅耶穌基督會係從天而降。咁我哋聖經裏面其實係相信咧，當耶穌基督再返嚟嗰陣時咧，我哋所有相信佢嗰啲人咧會係被提嘅，會係被提嘅。呢度因為主必親自從天降臨，有呼召叫的聲音和天使長的聲音，又有神的號吹響。那在基督裏死的人必先復活，以後我們這活着還存留的人，必和他們一同被提到雲裏面，在空中與主相遇，這樣我們就要和主永遠同在。呢度聖經嗰度有記載到，當我哋嘅救贖主咧再嚟到呢個世界嗰陣時咧，佢會從天而降，咁樣天會響起呢個號吹號，咁樣神耶穌基督會同我哋會喺個空中嗰度相遇，即係我哋會係被提升上天嗰度與主相遇。咁Nathan 佢提到話，當呢2個證人被殺咗之後再復活咧，耶穌基督咧就會係嗰時咧就會從天而降啦。咁我哋而家睇到咧呢一個嘅景象咧，就喺呢個橄欖山。其實橄欖山咧就係耶穌基督會復活嘅再返嚟嘅地方。咁按照 Nathan 所講咧，佢話呢一個嘅山咧會係被一分為二。每日被一分為二，我哋嗰個救贖主 Messiah 咧就會喺呢度咧落返嚟呢個地方嗰度，跟住佢會進入耶路撒冷。耶路撒冷就係我哋睇到就係中間金色嗰個塔嗰度嗰個聖殿嗰度啦，佢會再重新入到去嗰個聖殿嗰度，會係掌權。
咁樣啊，我其實我都好有幸啦，我本人我自己喺2年前咧，我都有去過去過聖地呢個地方。咁樣咧喺我身後邊咧嗰個地方咧就係橄欖山啊，即係 Mount Olive 就係耶穌將會再翻嚟嗰個地方。咁佢會喺呢個山嗰度會按照 Nathan 所講啦，佢話係會話一分為二，咁耶穌會走入到聖殿，即係我而家企緊呢個地方嗰度咧，會再掌權。咁樣咧，所以咧我哋都相信啦，耶穌基督係一定會翻嚟嘅。咁樣佢翻嚟到時咧會發生咩情形咧？佢話因為我哋頭先都提到啦，歌革係耶穌嘅敵人啦。咁樣耶穌咧會將佢親自咧消滅，即係歌革。佢話佢同埋佢嘅軍隊咧會都係埋葬喺耶路撒冷裏面。耶穌最後係會得勝嘅。好啦，大家咧聽到Nathan 呢個聽到呢度佢嗰個分享咧，咁樣可能都會有興趣。咁究竟邊一個係歌革咧？咁個拉比咧就問邊個係歌革啊？咁我而家就同大家講啦。嗱，首先咧我澄清啦，呢一個係Nathan佢自己嗰個分享啦，同埋我亦都有提到啦Susan 啦，即係呢個世界嘅權威嘅身體語言學嘅專家咧，佢亦都係相信咧 Nathan 所講嘅嘢咧係唔係受人哋擺佈而咁樣講出嚟嘅。咁樣好啦，咁樣佢究竟邊一個係歌革啦？咁佢話呢個 Nathan 咧，呢個小朋友咧，佢好肯定咁樣100%肯定咧，佢就話呢個歌革咧就係而家嘅現任美國總統奧巴馬。佢話奧巴馬即係呢個歌革咧會帶領兵啦，會去攻打呢個以色列嘅。咁樣會就係但係佢最後咧，佢同佢嘅軍隊都係會埋葬喺耶路撒冷嗰度。咁大家聽到唔知你嘅反應係點樣啦？但係咧，我有一個好消息，大家咧就係我哋唔需要震驚嘅，因為咧聖經裡面咧亦都有一個嘅經文咧係俾我哋嘅呢度喺歷代志下第7章第14節嗰度講話，這稱為我名下的子民，若是謙卑禱告，尋求我的面，轉離他們的惡行，我必從天上垂聽，赦免他們的罪，醫治他們的地。咁樣咧，呢個咧係神咧係親自同我哋每一個人講嘅。佢話如果我哋願意謙卑禱告，尋求神嘅面啊，即係要悔改啦，轉離我哋自己嘅惡行啊，我哋咁樣神佢自己話我必從天上垂聽，赦免佢哋嘅罪，同埋醫治佢哋嘅地。咁樣咧Nathan 佢其實佢嗰個分享，佢嚟到呢一度咧，佢就係話我哋佢話雖然呢場戰爭呢個救贖係不能夠避免嘅，但係佢亦都有提到話，如果我哋願意係悔改，願意去尋求神咧，佢話呢場戰爭嗰個損失或者嗰個傷亡咧，會係冇咁唔會即係會比較減輕，所以咧神係願意聽我哋嘅禱告嘅。神亦都係會願意紀念我哋每一個人嘅悔改。其實咧邊一個係敵基督，邊一個係歌革，邊一個耶穌幾時再翻嚟呢場戰爭，幾時再開始咧？呢啲問題都係次要嘅，因為Nathan 係透過呢個信息，我相信神係表明咗佢嘅心意，就係佢希望更加多人願意悔改，能夠得救，能夠接受耶穌基督為佢哋嘅救主。所以我哋亦都要悔改，我哋為自己嘅罪行我哋悔改，為城市悔改，為我哋呢個政府或者國家嘅元首嚟悔改。我哋相信神嘅旨意永遠超出人嘅旨意。喺聖經裡面嘅記載，往往當人願意悔改，神亦都會有一啲出人意外嘅驚喜俾我哋嘅。但我哋有個好消息，個好消息就係咧，我哋將來咧個命運係點咧？唔係喺敵基督亦都唔係喺呢個歌革嗰個手上。我哋嗰個命運係喺自己嗰個手裏面。耶穌基督而家就嚟到即係透過呢個嘅信息，透過Nathan 佢個信息，佢就從天嗰度伸咗隻手落嚟，而家就俾我哋去捉住佢。我哋個命運喺我哋自己隻手裏面。耶穌基督亦都有講到啦，佢話殺身體嘅咧就不需要害怕他，唯有把身體同埋靈魂都滅在地獄裏面咧，正要怕他。其實
實Nathan 佢呢個分享咧，好明顯俾大家一個信息：人死咗之後咧，佢唔係乜都冇嘅，係佢個 Nathan 佢個信息講俾我哋聽得好清楚，我哋個靈魂係永遠都會存在嘅。咁樣我哋個靈魂永遠存在個問題就係你係咪想去到天堂裡面咧，定係落到地獄裡面咧？耶穌基督佢呢度話就算你個身體有一日會離開呢個世界，但係唔需要怕嘅。但係最主要就係因為殺身體的不需要怕他，唯有把身體同靈魂都滅在地獄裏，正要怕他。佢呢邊一個要將身體同靈魂都滅在地獄裏咧，就係呢一個嘅歌革，即係呢位嘅敵基督，即係撒旦。所以咧，最後邪不能勝正，耶穌最後會得勝嘅。所以咧，我同你講呢個好消息，耶穌最後會得勝嘅。你而家個命運咧就喺自己手裏面，去捉住耶穌啦。而家耶穌基督就係喺你面前啊！如果你到聽到嚟呢一度，你到今時今日都仲未同耶穌基督有任何嘅關係啦，我想邀請你同我一齊作一個禱告，去接受耶穌基督嘅救贖。真愛嘅天父，感謝你，我知道我犯咗你好多嘅罪，亦都得罪過你。我嘅罪令到我遠離咗你，而家好後悔。現在我而家願意脫離我罪裏面嘅生活，轉移跟從你。請你饒恕我，幫助我，唔要再犯罪。我相信你嘅兒子耶穌基督為我嘅罪而死，又從死裏面喺3天後復活。我相信而家耶穌基督聽緊我嘅禱告，我邀請耶穌嚟到我嘅生命裏面，我打開我嘅心，願意接受耶穌基督做我生命中嘅救主。我願意一生都願意跟從你，求神你賜下你嘅靈嚟幫助我，改變我，從裏面開始更加多認識你，遵行你嘅旨意。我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
總在想起。